偉啊，你畫咁大個橙做乜嘢啊？呢個唔係橙嚟㗎，係太陽。吓？你嘅畫工真係要訓練一下先得喎。唉，你冇想像力啫嘛。係，或者呢，你幅畫可以加啲橙色嘅元素入去啊。可以，但係乜嘢係有橙色元素㗎？南瓜或者紅蘿蔔都可以。但係呢啲我都唔識畫喎。真係要學習畫畫嘅話呢，我可以幫你啊。唔使啦，你畫畫都麻麻地嘅啫。哼！橙色嘅手語係啲咩呢？橙色，橙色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